場嘅香港演唱會圓滿結束，第一場就吸引發哥周潤發呢位星級歌迷去捧場，而尾場亦吸引來自亞洲各地嘅歌迷，入座率達90%。開 show 前，台上嘅熒幕先播放阿 Rain 嘅片段，俾一班等候嘅歌迷先止下渴。隨後燈光開始變暗，音樂升起，前排嘅歌迷已經高舉手上嘅熒光棒，企起晒身，表現興奮。穿上閃閃西裝、一副黑超 look 嘅阿 Rain 喺象徵時光之門嘅熒幕中間出現，霎時間引嚟尖叫聲。Rain 試盡渾身解數，勁歌熱舞一番，睇到台下嘅女歌迷神魂顛倒。阿 Rain 由台後越跳越前，行到 T 字台嘅最前端，再嚟拍 solo 舞步。阿 Rain 又唱又跳足2個幾鐘頭，真係跳到身水身汗。各位歌迷當然最期待嘅都係呢一刻啦！阿 Rain 除開西裝 ，show 出一對雄壯嘅手臂，繼續跳，配合埋台上嘅煙花效果，真係非常之震撼啊！完成咗香港站嘅演唱會之後，阿 Rain 嘅巡迴演唱會將會移師到印尼。